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同大家分享彩虹手繩嘅織法啦。我哋今次呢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織呢個花花㗎。嗱，呢啲，我哋大家開始啊！我哋今次呢，就係首先呢，係預備4色嘅橡筋。好啦，我哋大家一齊開始下。我哋攞個盤，首先呢，就第一樣一定留呢，就係用 V 型㗎。千祈唔好平啊，平排呢就織唔整㗎啦。好，我哋首先攞6條最底嗰隻色嘅橡筋。我哋今次呢就用桃紅色。你哋呢可以自己諗多啲創意，做多啲唔同嘅配搭，做出自己喜歡嘅花花。好啦，我哋然後落第2行嘅顏色，就由1點鐘方向順時針方向咁樣，都係落6條橡筋。OK， 然後呢，我哋而家呢就到落呢個花瓣啦。我哋今次呢就想用2行嘅花瓣，淺色、深色、淺色咁樣。大家可以落1行都得㗎，你哋自己中意嘅啫。我哋希望呢佢豐富啲，睇下個效果會唔會唔同。淺色、深色，一樣係咁樣嘅。希望大家清楚下。好啦，落最後一條橡筋呢，就用返中間呢個黃色，咁樣揸住領打個8折，咁樣套喺中間呢個位。好啦，我哋開始編織啦。首先將呢個盤調返轉，咁樣個 C 字向住自己，咁就可以開始啦。我哋首先呢，挑起中間鎖住橡筋呢條，挑起我哋6點鐘方向嘅黃色，搭返落嚟，就係咁樣。首先挑咗中間個花心個位先。我哋呢就一定要留意呢，每一個橡筋呢可以做返個水滴形呢，咁就啱㗎啦。咁樣，然後呢，我哋就挑最底呢個粉紅色呢個。希望大家睇到，撥起晒呢啲橡筋，挑最底呢條。套返落去，嗱，大家留意，都係個水滴形咁㗎，係咪？咁就啱㗎啦。用呢個挑起所有橡筋，呢個拉最底呢條，套返落去，嗱，咁樣。第3個。呢一個都係水滴形咁呢，就一定冇錯㗎啦。呢邊一樣啦，最底呢條。挑起最底呢條啦。最尾呢個都係㗎，呢條。好啦，我哋就已經挑晒所有橡筋，然後輕輕
將呢兩個花瓣呢個顏色擺咗落嚟，呢個都係咁樣。我哋而家呢度咧，將所有橡筋頭呢個位攞一條橡筋，咁樣勾住呢條，拉晒出嚟。咁樣我哋就已經套晒呢度所有橡筋㗎喇，然後就拉起佢，拉晒出嚟。呢個，然後將呢個咧，呢度輕輕套咗佢落去，索緊，整理好朵花，嚟得，就咁樣，嗱，我哋朵花就完成㗎喇。呢個咧就兩行花瓣，同呢啲咧就有少少分別㗎。希望大家都可以明白啦，希望大家清楚啦。下次有機會再見啦，拜拜。